寫一寫啊。咁其實要講一講嘅就係點解會寫呢個咧？就個雨水嘅雨字咧，佢其實係咁樣嘅。啊，不過有時我哋會愣住，甚至乎有時咧，個雨字本身咧，其實佢係咁樣嘅。係，所以佢有時懶到就得㗎啦。嚇，水字咧就係咁樣個嗱，冇整錯啊！呢個係女字嚟㗎。女字就加個口就變咗魚字啦。如果呢度過去多一下再過咧，就係個和字嚟噶啦。所以草書係呢樣嘢麻煩。嗱，黐埋一齊就變咗咁啦。雨水咁個算書咧有嗰個好幾個款嘅，我寫一個啦，淨係等多啲時間大家去練下。呢個時候由頭到尾要順暢嚇，唔好咁樣慢慢震落嚟，點都會攣嘅就唔好睇啦。停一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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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翻過去可以。停一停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如果你寫嗰個隸書咧？就咁樣，紙藝術字啊，啲紙啊，即係點解我寫呢個？即係我講過啦，就咁樣都得，但你可以移開都得。咁點解會寫呢個咧？係因為平時咧，基本上嚟講咧。即係我係比較多寫一啲作品私日字比較多少少，但係有時你個 Facebook po 咧，一嚟我方便啊 ，po 一兩張嘅；二嚟譬如母親節啦、情人節啦、二十四節氣啊 ，po 少少嘢，好好睇睇咁樣，淨係幾隻字又方便啲，擺個印喺度啊，即係個視覺感覺上比較好。咁其中一個我會做嘅咧，就持之以恆做一年嘅咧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二十四節氣。節氣呢樣嘢好怪嘅，雖然佢同農耕或者農作有關嘅。即係農民係好依賴節氣去做嘢嘅，播種啊、插秧啊嗰啲嘢嘅收割。但係節氣係基本上係跟陽曆嘅。嗱，你八月十五中秋係計農曆噶嘛？咁你端午節五月五都係計農曆噶啦，九月九重陽都係計農曆嘅。但係除咗啲節日之外，嘅清明、正值、秋分、春分、啊立冬、立秋、冬至、夏至呢啲咧係跟陽曆嘅，即係話跟陽曆係陽曆嘅時間啊，譬如四月五號、四月四號。你唔係跟農曆㗎，你清明一定係跟陽曆㗎，四月四至五咁樣。譬如話，啊，反而復活節佢會有時三月底嘅，或者四月初嘅，四月中。但係嗰、那個呢啲咧，一定係㗎啦。你打小人嗰啲，一定係過兩日㗎啦，基本上。啊，咁佢每一個時嘅都有啲歌曲啊、方言啊咁樣樣，都會有啲普及性嘅大自然嘅變化嘅。我其中攞咗兩句，譬如話，我知道雨水，佢會寫住係紅顏。來紅本身已經是候鳥類的了，死有興於紅毛嘛，重於泰山嘛，紅毛就是大雁的毛，雁都是指雁，所以紅雁兩樣東西加上大鳥候鳥來的，基本上南方過冬的，冬季一完了立春之後到雨水的時候回來了，就這樣意思。草木萌動萌什麼意思？萌芽嘛，發芽。动咧，动作嘅动，就呢、這个开始喐喐地啊，即系大地开始换上新装啊，啲小草开始发芽，所以呢一个时间咧就系、是、雨水啦。好多唔同嘅，譬如到秋天嘅时候，咩蝉鸣啊，或者咩花开啊呢啲咁样样嘅吓，霜降嘅时候会有路上面有结霜啊咁样，即系佢会有啲咁嘅句子或者啲记载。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呢個只不過係我平時寫嘅時候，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啲，譬如話有時我哋會咁樣樣嘅，譬如話有個市面咁樣樣，咁樣樣嚇，你可以咁嗱，即係有時你哋見到我嗰個 Facebook 入邊。所
整出嚟嘅嘢其實係咁噶嘛。喺呢度吉本揾嘅地方，即系一幅嘢就咁样整出嚟。咁当然呢个字本身要熟啦，咁就好睇啲嘅吓。咁大家可以试一试，即系最紧要熟啊。熟咗之后咧，你个效果咧会好睇好多。表阿常帮我攞啲纸嚟啊，白色嗰沓，唔该你。系成沓攞出嚟得噶啦，一阵你哋就写呢啲咯，即系练咗先。嗰个唔使，你譬如话呢啲，你成张又得啦。酸一半唔紧要啦，俾你用嘅。譬如话呢啲，加少少水，好靓嘅，你嗰个感觉啦，系嘛？咁成個線條啊，咁過嚟就好睇嚇。即係你哋吸血人啊，上面紅色嘅影張相。即係我個作品有時喺個 Facebook 上面或者個內功能醫師就係咁樣嚟嘅。OK， 咁啊，今日簡單啲，做下呢個得㗎啦。OK， 係。